來周靈山。2015年啊，有冇許願啊？今年咧試下唔好淨係許願咧，嘗試做咗佢嘅 make it happen 啊！睇唔睇到啊？2015年一定得㗎，冇問題。今日咧我就準備咗一個我老公喺個咁多樣嘢入邊咧，佢最中意食，佢見到會雙眼發光嘅一樣嘢，就係佢嘅 favourite 嘅 beef stew， 即係燉牛肉。咁需要嘅材料咧，你睇到唔好以為好大堆頭啊，其實咧煮起上嚟都好少嘢嘅啫。首先第一樣嘢你要嘅咧就係一條牛肩肉啦，盡可能將上面嗰啲肥切晒佢啦。另外有啲新薯，我只不過將佢一開二嘅啫，唔好切得太細。如果唔係煮起上嚟嘅話咧，會唔見晒嘅。有棵 rosemary 啦，迷迭香，呢個係紅蘿蔔，仲有啲洋葱，我切到佢好細粒嘅。跟住咧調味料方面啦，就有啲紅酒、茄膏，呢個係番茄醬啦，即係一啲新鮮嘅番茄，但係佢碎咗嘅。跟住有個牛肉湯啦，低鈉嘅，即係 low sodium 啦，有個 bay leaf 月桂葉啦，跟住有個椰汁。另外我哋需要啲麵粉，當然仲要油同埋橄欖油同埋鹽同胡椒啦。通常我見到啲太太啊或者人買餸啊，去街市買餸嘅時候咧，都會叫啲肉販幫佢哋切埋啲牛腩啊，或者好大塊肉㗎。我自己就冇咁嘅習慣，因為我翻到嚟咧，我一定會洗乾淨，自己切咗啲肥佢。咁如果佢係幫我切開晒嘅話咧，個牛肉佢就會吸水，咁你煮出嚟嗰個燉牛肉咧就唔會咁靚㗎啦。所以盡可能咧去街市買嘅時候，自己一大塊咁買。咁買翻嚟之後咧，點切咧？我哋就要沿住。嗱，你見到啲牛肉有啲紋㗎嘛，直紋㗎嘛，我哋要反方向，即係打橫切佢，就唔好順切喎。咁只不過係將佢切粒嘅啫，切到咧好似啲薯仔咁大到，大概係3cm 乘3cm。點解要切到咁大咧？因為呢個燉牛肉要煮成2個鐘咁耐㗎。如果你將佢切得太細咧，到時佢就會全部散晒，咁你食嗰陣時就變咗好似掹掹咁㗎啦。咁我而家咧就將佢切咗粒先。首先將佢切一條橫條啦，然後咧咁樣一開三嘅啫。你見到咧同個薯仔係差唔多大嘅，咁就得㗎啦。切好晒之後咧，我哋就用個鹽輕輕滲啲鹽上去啦，大概半茶匙啦，呢度咁多肉，跟住少少黑胡椒，跟住咧輕輕撈勻佢。如果你發覺唔夠咧，可以再滲多少少啦。但係因為我哋一陣間煮嘅時候咧，我哋會再調味嘅。咁開頭嘅時候都唔適宜落太多鹽，如果唔係咧，啲牛肉會出水，出得好緊要。咁然後我哋就要將佢用啲麵粉咧，就包住啲牛肉嘅面，跟住我哋再攞去煮。放咗落去之後咧，有多餘嘅麵粉，我哋咁樣拍一拍佢。唔好俾太多黐住佢個面，咁樣做咧，除咗係金黃色之外，我哋想將佢入邊嘅肉汁咧鎖住佢。如果你有啲 Dutch oven 嘅，或者嗰啲 Le Creuset 咧，你可以攞出嚟用嘅。咁我自己就習慣用呢啲不鏽鋼煲嘅啫。我已經落咗差唔多3個湯匙嘅橄欖油落去，而家等緊佢熱啦。咁我哋啲牛肉咧，我哋要將佢個邊位即係面頭咧煮一煮到佢金黃色。我哋唔係要煮到佢熟晒，淨係個面頭金黃色嘅啫。咁開中大火，放落去嘅時候咧，你聽到喳一聲咧，咁就得㗎啦。俾每一嚿牛肉都有即係都隔翻少少位俾佢，等佢唔好啲熱力，大家蒸翻熟對方隔離嗰啲位咧。咁我而家咧就去慢慢俾心機煎我啲牛肉先，陣間翻嚟俾你睇係點嘅樣嘅。最後一嚿啦，咁我而家就將個洋葱咧炒香咗佢先，開翻佢中細火啦，因為洋葱係好容易燶㗎，唔好太大火炒佢。大概係需要3-4分鐘咯。見到啲洋葱變咗透明之後咧，就掉埋個 rosemary 落去，落翻少少鹽，然後我哋就將個薯仔咧先
放咗薯仔先咧，因為咧個煲可能唔夠大，俾你去兜啲嘢。放咗個薯仔落去之後咧，炒到佢個薯仔面有少少變咗顏色，我哋可以再落埋個紅蘿蔔啦。薯仔開始變顏色嘅時候，就落埋啲紅蘿蔔喺中間啦。跟住又係煮到啲紅蘿蔔略為有少少變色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落埋其他材料落去啦。到啲蘿蔔咧，紅蘿蔔開始變少少色咧，我哋就揼少少麵粉落去，用翻頭先攞嚟包住啲牛肉嗰啲嘅啫。因為 beef stew 咧，即係呢個燉牛肉咧，係應該係結結地嘅，唔係好似湯咁，我哋唔係煮緊湯啊。咁落咗麵粉之後咧，我哋起碼要煮翻佢3至5分鐘，等啲生麵粉煮熟咗，同埋佢包翻住啲生果，我想話蔬菜之後咧，就可以落紅酒啦。我已經聞到超級香啦，香到我而家已經想食。跟住將頭先嗰啲牛肉咧，連埋啲汁全部放晒落去，輕輕兜一兜佢啦。就落埋個紅酒。如果你唔飲酒嘅話咧，你可以落牛肉湯嘅。但係其實因為我哋會俾佢煮成2個鐘咧，入邊嘅酒味根本已經係揮發晒，你唔會食得到。俾啲紅酒煮佢3分鐘左右啦。啲紅酒煮到咁上下咧，我哋就可以落埋個茄膏啦，然後落埋個番茄，放少少牛肉湯，俾佢略為冚過個面咁就得㗎啦。跟住輕輕攪一攪勻佢，然後放啲月桂葉落去。我淨係買到乾嘅月桂葉，你買到新鮮就可以買啦。然後冚蓋，俾佢大火煮到佢滾咗之後咧，就收到最細火，然後煮佢2個鐘。個燉牛肉已經煮咗2個鐘啦，我已經好心急啦。等佢開嚟試下，試少少味先。呢個時候咧就係你去調味啦，落翻少少鹽啦，少少黑胡椒。然後咧，攪一攪佢，記住。記得咧，整燉牛肉，如果你係用呢烹去煮嘅話咧，每隔15-20分鐘一定要去攪一攪佢。如果唔係，你黐底到時你自己喊。落咗鹽同胡椒之後咧，冚蓋俾佢大火煮多4-5分鐘啦，翻嚟就食得啦。你睇下，煮咗咁耐咧，因為我哋切到咁大嚿，佢仍然係 hold 到個 shape 嘅，唔會散晒。所有嘢雖然佢 hold 到個 shape，但係一入到我口咧，我妹佢2下，佢已經想溶開啊！嗰個牛肉味係鮮到不得了，同埋咧嗰個汁咧甜甜地咁樣。如果呢個你想食辣嘅咧，你可以加少少辣椒落去煮，或者煮完之後落少少 Tabasco 都得㗎。食呢個咧有幾個方法㗎，你可以就咁食佢啦，或者咧將佢送麵包啦。外國人好興嘅，送一啲厚身啲嘅麵包咧攞嚟點嚟食。第2個方法去食咧就係我哋中國人會比較中意撈飯，跟住我平時仲會煎多隻蛋俾我老公放喺度。哇！佢一見到咧隻眼係會閃光㗎，即刻衝埋嚟個廚房幫手。第3個食法咧可以配一啲粗身啲嘅意粉，大概咁粗咁樣啦。煮好咗啲意粉之後，再將呢個 beef stew 咧放落去撈一撈佢。再揼少少巴拿馬芝士上去，哇！我諗起都開心。呢一度咧，我就同你講呢個燉牛肉嘅儲存方法喎。你見到我眼前有幾袋
硬國國嘅嘢，其實係咩嚟嘅咧？就係我尋晚煮完之後，俾佢攤到凍晒，唔再熱啦。我就按每一次食嘅份量咧，就放落去一個密實袋嗰度。當然佢真係唔會跌出嚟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就直頭放佢去冰格嗰度，俾佢雪凍佢。咁每一次食嘅時候咧，我就會攞一包，即係呢包夠我同我老公食啦。我就會攞一包放喺個雪櫃下邊嗰一格，然之後夜晚黑翻嚟咧，我就可以佢已經解得凍啦，我就可以煲翻熱佢，跟住加啲飯啊或者加啲意粉咧，咁就食得㗎啦。所以我話點解呢個燉牛肉你每一次都要整多啲咧？其實就可以咁樣做嘅。你諗下而家冬天咧。新年就嚟到啦，大家都好 holiday mood 啦，冇人會想煮嘢食㗎嘛。攞一包咁樣出嚟咧，大家兩口子咁樣坐喺度就好開心㗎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我又講拜拜啦，拜拜。